歡迎大家再次收聽靈異檔案。相信大家都曾經問過自己或者身邊嘅人，到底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有鬼？雖然到今時今日都冇一個統一而且肯定嘅答案，但係你有冇諗過問呢個問題嘅時候，可能答你嘅唔係你身邊嘅人呢？今集我會同大家分享兩個靈異故事，一個係發生喺我嗰個做空姐嘅朋友身上，另一個就係我自己中學時期嘅經歷。開始之前，記住訂閱呢個 channel， 同埋撳一撳下邊個 like， 因為越多人訂閱 YouTube 嘅演算法先可以將呢條片推到俾更加多人睇到。多謝大家。Sherry 係我以前任職嘅航空公司嘅一個舊同事，佢幾個月前飛加拿大嘅時候，喺酒店發生咗以下呢個恐怖經歷。Sherry 呢班機係飛去加拿大嘅多倫多，去到之後會喺當地停留2晚，然後第3日就返香港啦。因為 Sherry 已經去過多倫多，加上嗰度其實真係冇咩好玩嘅，去遠啲滑雪又驚受傷會影響工作。所以 Sherry 飛之前已經約好咗同一班機嘅空姐帶定副旅行麻雀，去到之後就喺附近食啲嘢，然後就返酒店吹下水打牌。多倫多呢間酒店都算新淨，感覺好舒服，所以佢哋一行6人喺附近食完嘢就嗱臨返酒店開始打牌啦。佢哋一路打一路喺 YouTube 播住啲片聽歌。大家睇開 YouTube 嘅一定知道，當一條片完咗之後，好多時佢會自動幫你 play 下一條片。當佢哋打到夜晚10點零嘅時候， YouTube 播完一條片之後，就自動播咗一條係講鬼故嘅片俾佢哋。大家起初都擔心，喂，喺酒店聽鬼故會唔會唔係咁好啊？但係其中一個空姐 Queenie 就話聽咩都冇所謂啦，反正大家都自在有啲聲嘅啫。今日打下，另一個空姐 Fiona 見大家冇咩講，就問大家啦：喂，其實你哋信唔信呢個世界真係有鬼㗎？ Sherry 第一個搶住講：喂，喺酒店唔好問呢啲嘢啦。Fiona 跟住就話：嘿，唔使驚，邊度夠我哋公司咁多鬼啊？大家就好好奇問 Fiona 公司邊度有鬼，點知 Fiona 話：你哋唔知咩？公司最多咪就係屎忽鬼咯。講完之後，大家就妖一聲就繼續打牌。而 Fiona 再補多句：我就做咗30幾年人都未見過鬼啦，呢啲嘢呃細路仔就得。點知喺佢講完幾秒之後，成間房嘅燈突然全部熄晒，幾個女仔就好驚咁大叫，因為就算當時開咗窗簾，但係夜晚嘅多倫多出邊其實只係得微弱嘅街燈嘅燈光照咗入嚟，成間房剩翻個電腦 mon 有少少光。Fiona 喺呢個時候就好冷靜咁第一時間走去開門，因為開咗門起碼會有少少光啊。點知開咗門之後，佢哋發現原本插喺牆上面嘅房卡竟然跌咗落地下，大家都覺得好奇怪。呢啲卡除非你刻意將佢掹出嚟，如果唔係，佢根本就冇可能無啦啦會跌落地。好大膽嘅 Fiona 好平靜咁將房卡插翻上去，着翻晒啲燈之後就同大家講：唔使驚，張卡跌咗出嚟啫，啲燈咪熄咗咯，打牌啦。雖然 Fiona 咁講，但係 Sherry 就建議寧可信其有，不如唔好再聽鬼故啦。Fiona 呢個時候都仲未識驚，就話：真係有鬼嘅話，而家熄多次俾我睇啊！就喺 Fiona 講完呢句說話之後，所有嘅燈即刻全部啪一聲熄晒。今次所有人包括 Fiona 自己都唔理咁多，好似走爛咁一齊衝晒出去房外面。佢哋冇人夠膽入返去睇下張房卡係咪又跌咗，只係幾個女仔腳震震咁樣就落咗去 lobby 同職員講頭先發生嘅事，同埋要求換房。
因為間房係 Sherry 嘅，職員幫佢執好晒啲嘢之後，連埋副麻雀攞埋過去新嘅房。佢哋幾個呢個時候已經冇晒 mood 再打牌啦。最後決定3個一間房咁樣過咗呢2晚，而佢哋6個喺剩低喺多倫多嘅時間都唔敢再提起呢件事。到走嘅時候，上到飛機 ，Sherry 問最大膽嘅 Fiona 經過今次之後，仲係咪唔信有鬼？Fiona 苦笑一下，然後就繼續做嘢啦。所以呢個世界有好多嘢，雖然未必可以用科學判斷到佢嘅存在，但係以人類目前已識嘅科學知識，其實又係咪真係可以解答到所有問題呢？都係奉勸各位一句啦，對世間萬物都係保持一份謙卑之心好啲。呢件事係發生喺我中學最衰仔嘅年代，當時我只有14歲，讀緊中2。由於恃住自己有啲小聰明啦，所以通常上堂呢都唔會點樣聽書，因為知道自己只要喺臨考試之前幾個星期溫翻晒啲書，就已經可以考得好過其他人。其實聽落都有啲乞人憎，不過點都好啦。故事發生喺大約3月左右。由於當年仍然仲有會考制度，所以通常去到2、3月左右，中5同中7嘅同學就已經唔需要再返學校，自己喺屋企溫習預備考試就可以啦。我哋學校有9層，最低嗰2層就係中5同中7嘅班房，所以當時呢2層其實已經冇晒人。唔係咁有興趣上堂嘅我，有一日就興之所至約埋我當時嘅女朋友仔，去到某一堂就各自舉手話自己唔舒服，要落去 sick room。sick room 即係一間俾唔舒服嘅學生去休息嘅房。當我哋各自到咗 sick room 會合之後，就再一齊落去最低嗰2層嗰啲空咗嘅班房，咁就可以2個靜靜地喺嗰度傾下偈啦。期間當然少不免會有少量嘅親熱行為啦。雖然呢2層因為喺最底嘅關係長期冇陽光照射，但係正正就係呢種陰陰暗暗嘅地方最適合俾我哋幽會。我哋好小心咁揀咗走廊中間嘅班房，因為就算有人喺是但一邊過嚟嘅話，我哋都可以有時間預備。而當時因為所有嘅班房門都閂咗，所以我哋入到去之後都將道門閂返。大約10分鐘之後，出邊突然傳嚟一群人好嘈嘅聲，嘈到好似係放小息好多人嗰啲喧嘩聲，但係就點都聽唔到佢哋講嘢嘅內容。當時我仲同我女朋友講，話知佢啦，係阿 Sir 嘅話，點會成班人一齊呢？仲要咁嘈？而喺呢班人一路行過嚟期間，我哋仲聽得出其中有人嘅腳步聲係 boom boom boom， 好重咁樣嘅。我女朋友當時就講笑咁話，一定係肥龍嚟捉你啦。肥龍係一個訓導主任嘅花名，因為佢嘅外形非常巨大，所以個個都喺佢背後叫佢肥龍。呢啲嘈雜聲越嚟越近我哋嘅位置，我哋雖然唔知佢哋係邊個，但係都唔敢出聲，希望佢哋喺行過嘅時候唔好發現我哋。當我哋 feel 到啲聲差唔多去到我哋個門口嘅時候，突然間咩聲都冇晒，直頭好似睇下電視熄咗機咁冇晒聲。我即刻企上去其中一張台，透過牆身最頂嘅氣窗裝下出邊咩環境咯。但係發現外邊竟然一個人都冇。唔好忘記，我哋身處嘅班房係喺條走廊嘅中間，嗰2秒嘅時間根本唔足夠俾佢哋成班人走到去走廊嘅盡頭，然後消失埋嘅。而且我哋諗翻轉頭，頭先有啲好重嘅腳步聲，就覺得就算佢哋要走，點解走嘅時候係可以任何腳步聲都冇嘅呢？我哋越諗就覺得越奇怪，就唔理係咩啦，即刻走翻上去自己班房。我哋到咗班房先知，原來阿 Sir 頭先叫過我啲同學去 sick room 睇下我有冇事，但係見我唔到就周圍再揾我啦。
連埋操場同埋最低嗰兩層都去過，但係都見我唔到。為求自保，喺呢個時候我就話：係啊，頭先我作嘔啊，所以去咗廁所。咁我是但 hea 咗佢就算。事後我諗翻，仲有一樣奇怪嘢，其實我哋兩個只係離開咗班房15分鐘左右嘅，但係唔知點解翻到班房嘅時候，原來已經係完咗2堂。放學嘅時候，我哋靜落嚟先諗翻，到底頭先嗰啲喧嘩聲會唔會係有靈體嚟暗示俾我哋知有人嚟揾緊我哋呢？定係落去揾我嘅同學俾嗰啲靈體鬼揞眼，所以見我哋唔到咯？其實係咩都好啦，無論點，我哋都冇去 find out 呢間學校以前發生過咩事，亦都冇去問 Miss 阿 Sir 呢度有咩怪事發生過。我只係記得自此以後，我哋就算要走堂去幽會，都唔敢再去最下邊呢2層。今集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如果你都有類似嘅經歷，不妨喺下邊留言話我知。最後記住訂閱呢個 channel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一齊睇，希望大家會鍾意呢條片啦。I've been watching you. I know what you've been doing.